阿仔講先啦。哇，一定係啦，即係同阿妹同老豆一齊可以有呢個榮幸去得到呢個導演會呢個獎，係對於我嚟講係真係好開心。即係我覺得好難得㗎，即係喺一個演出裏邊，或者我哋衝鋒陷陣喺個拍攝啊，無論即係拍攝嘅時候啊，同埋之後我哋即係宣傳啊、謝票嘅時候，即係我哋一齊經歷嘅嘢係好難忘嘅。我諗係呢一世人裏邊係。咁阿女講啦。對我嚟講係一個導演俾嘅鼓勵同埋支持。阿哥開始咯，我已經喊，我就係覺得阿哥咁渣嘅咁容易，但我自己都喊緊下。我都估唔到。點解你咁容易喊嘅咧？我未喊過攞。我好容易喊，我而家都想喊。我雖然攞獎少啫，但都攞過嘅咁，但係從來未試過一家人攞一齊攞過，連仔連女都攞埋嘅，呢次係好新嘅感覺嚟嘅真係。係，咁我真係值得嘅喎。啊，你兩位即係演到，其實未拍之前，我同佢兩位都唔熟嘅兩位演員，一路演到覺得整整下都唔記得自己係，唔記得佢個名，只係記得佢真係演到好似仔咁啫。呢個你直情就係女添啦，即係我演室，尤其是演室禁嗰場戲咧，聽住我就望佢，望眼睛望住我，望眼睛好似直情好似我女咁嘅直情。哇！嗰時好感動，即係話頭先我講咗嚇，即係話新嘅一代嘅演員咧，我哋香港咧好有希望啦。即係佢哋全部都真係唔係以前咁嘅演法嘅，佢深度啊、層次啊，完全進步。所以尤其是你添啊，驚喜直情嚇死人！多謝老豆。咁啊，訪問都未試過喎，老豆同女同仔一齊攞3個獎嘅時候，我都未見過添喎。我好似未人見過一部電影，包括外國嘅，係嗰套戲裏邊嘅爸爸同嗰個仔同個女一齊攞到獎嘅喎，真係未見過喎，真係。啊，應該我哋應該有翻杯喎。冇錯。